大家好，上一個視頻咧，我哋就簡單介紹咗英國升學應該注意嘅事項啦。咁而當中我哋提到家長可以考慮陪同子女咧去到英國一齊讀書嘅。咁今日我哋就請嚟咗資深會計師兼稅務顧問楊景華先生 Kenneth 嚟同我哋分享一下家長陪同子女升學應該要注意嘅事項。咁 Kenneth 咧係英格蘭及威爾士特許會計師會嘅會員嚟嘅。咁過去30年咧一直都為居英華人提供會計同埋稅務服務，所以咧 Kenneth 對於英國嘅移民、稅務同埋營商環境咧都會有好深嘅了解嘅。咁而家首先我哋再一次歡迎 Kenneth 啦。咁其實有好多家長咧都而家都計劃緊咧為子女去升學嘅，佢哋都會考慮咧陪同子女去到英國啦。咁特別係如果細路仔比較年紀相對較細嘅時候，咁我想問一問 Kenneth 咧，咁英國有冇特別為咗家長去陪讀而設嘅簽證咧？咁你又會建議家長用邊一類型嘅簽證去到英國咧？過去陪讀嘅簽證咧係有嘅。咁就專為陪讀嘅簽證咧，如果啲仔或者女咧係嗰邊讀 day school 嘅，咁咧其實家長係可以申請去過去12留低12個月嘅。咁就當然亦都有其他嘅所謂臨時簽證啦。咁就譬如話你可以申請旅遊簽證過去啦，咁你可以就逗留6個月。咁就前者同後者嘅分別咧，就係若果你陪讀嘅簽證12個月咧，咁你其實可以喺嗰邊都可以讀下書嘅嚇。咁但係旅遊簽證咧其實就好多嘢都做唔到㗎啦。咁當然如果你嗰邊有公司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sorry 應該唔係有公司，譬如你嗰邊有一啲即係工作上或者商業上有一啲可以做嘅，譬如話可以去attend一啲 event 啊咁咧，咁你亦都可以簽一個商務簽證，商務簽證亦都係6個月。咁呢啲就所謂臨時嘅簽證啦。咁就若果一啲長遠啲嘅咧，你其實可以就係睇一睇有一啲叫做公司調派嘅簽證啦。公司調派嘅簽證咧，其實你喺嗰邊就可以一簽就可以簽5年㗎啦。5年之後咧就跟住咧就可以申請永居嘅。咁就同埋呢個公司調派簽證差唔多嘅咧，亦都有啲普通嘅工作簽證啦。咁工作簽證當然就睇下你嗰個技能就決定申請嗰個難度啦。咁就若果你個技能係比較所謂罕有嘅或者高技能嘅，咁啊申請梗係易好多啦。咁就亦都有一啲比較容易啲嘅，譬如話你係投資移民200萬英鎊嘅，咁總之你係證明到你有嗰個所謂200萬咧，咁其實去嘅機會咧就好大㗎啦。咁就亦都係如果你睇其他嘅，有啲比較難少少嘅，但係要嘅錢又可能又要少啲嘅，咁嗰啲就係企業家或者發明家嘅簽證啦。咁就若果嗰邊係諗住都係會做生意，而大家即係都喺香港或者中國內地有生意嘅咧，就可以用一種叫公司嘅代表過去做生意。咁呢個咧就同埋嗰個公司調派嘅 visa 差唔多，都係睇你嗰個所謂每一年嘅人工幾多。咁visa 嘅種類好多，簽證嘅種類好多。咁邊樣符合到大家嘅咧？其實都要揾一啲英國嘅所謂律師咧，就去睇一睇究竟邊樣最適合大家啦。咁因為每一個人嗰個情形係唔同嘅。咁如果有需要咧，咁我哋都可以安排我哋 in-house 嘅律師，每一樣可以詳細解釋嘅。咁
咁我相信咧，而家大家對於英國嗰個簽證嘅種類咧，都已經有一定嘅了解㗎啦。咁其實頭先都提到啦，其實可能可以用有其他 visa 係可以俾到你去做到生意啊等等嘅。咁 Kenneth 又可唔可以同我哋大家即係講解一下啦？如果我哋即係家長真係陪到子女過英國，都希望做下生意嘅時候，咁應該係用乜嘢形式去做嗰一門生意啦？咁中間亦都要注意啲乜嘢咧 ？OK， 嗱其實你邊度做生意都好啦，尤其是英國啦，咁就有你可以喺嗰邊開一啲叫有限公司啦，limited company 啦。就有限公司嘅意思咧，就係即係話你嗰個責任就係投資幾多錢落間公司嗰度，若間公司有啲咩事咧，你嗰個責任咧就係限制於你嗰個投資額嘅啫。咁若果你話你要自己用私人或者我哋所謂個體戶啦，或者你同人哋夾份啦，咁去 partnership 去做生意咧，有一個當然個程序就簡單啲，但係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若果即係你個生意有啲咩事咧，你個人即係會影響到你個人嘅資產，或者你個人咧要負責公司裏邊嘅財政嘅負債咁樣啦。咁就其實英國喺嗰邊做生意咧，就好多時就同中國內地有少少唔同啦。就因為中國內地你做生意咧，嗰個公司或者內地間公司會限定你做邊一種生意，但係英國公司咧其實就你做嘅生意咧總之係唔需要特別嘅一個所謂 license， 咁你就可以做㗎啦。咁當然你譬如你做銀行嘅，咁你要攞個銀行嘅批文啊，咁你先可以做啦。咁就無論你係去到係由頭即係做起，或者你係中國內地或者香港，你個生意已經係做得好大，你只不過想過去再試將你個品牌做好啲啊。咁其實英國都係一個即係幾適合嘅地方。咁唯一咧就係話英國做好多唔同類嘅生意都好啦。咁其實佢都要嗰個批即係所謂嘅牌照啊咁樣嘅。咁就算你話我開個咖啡店，咁佢都要你咖啡店都有個牌照咁樣。咁所以就要好多嘢要小心啲啦。咁就同埋咧，無論你做咩生意都好啦，咁其實嗰個成個程序咧都大同小異嘅啫。咁你如果個人嚟講，你過到去咧，一定要申請一張叫做 National Insurance Number， 或者申請一張叫 National Insurance Card 啦，入邊有嗰個 number 啦。咁嗰個咧就愛嚟睇醫生啊，你第日愛嚟做嘢啊咁樣。咁政府咧其實就係除咗你嗰個身份證之外咧，或者你嗰個護照之外咧，呢個係你嗰個所謂你嗰個身份嘅其中一部分嘅。咁就除咗呢個 National Insurance Number 之外咧，你亦都要生意嚟講，無論你係做咩生意啦，你都要申請 VAT 啦。VAT 就係所謂個增值稅啦。咁就若果你請人嘅咧，你都要申請呢個叫做PAYE 啊 NIC 咁樣。咁 PAYE 叫 Pay As You Earn 啦，就係話你幫你個員工首先就扣起啲糧，然之後再是俾政府咁樣嘅。咁就無論你係個人又好，公司又好咧，其實你都要喺嗰個稅務即係做一個稅務登記嘅。咁除咗呢樣嘢，即係呢啲所謂政府嘅安排，你亦都要去開個銀行戶口啦。咁銀行戶口咧就全世界都係愛嗰幾種嘢㗎啦。咁就除英國咧就愛多你一個叫做 NI number， 就你嗰個地址啦，同埋你嗰個所謂
身份證明啦 passport 又好，你嗰個 visa 又好啦。咁就因為頭先我哋講過政府唔同嘅稅務登記咧，其實佢哋用好多啲我哋叫做 password 啊咁樣嘅，同埋通常都係用電腦、電子去登記，即係去交你嗰個稅啊，或者呈交你嗰啲tax returns 啊咁樣。咁你就最好咧，我哋建議咧，你都係用一個 accountant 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自己去做咧就未必有時做到嘅。就最後咧就想講一講英國嘅稅種。英國嘅稅種其實有分5大類或者6大類啦。你賺錢咁就人工有人工稅啦，20%啦。公司有公司稅啦，而家19%啦。VAT 即係嗰個增值稅20%啦。仲有一啲遺產稅，嗰個遺產稅就貴少少，就40%啦。就亦都有一啲增值，即係我哋叫做 capital gain tax。譬如你買一啲嘢賣咗之後賺咗錢，咁亦都係有28%咁樣嘅。咁當然你買屋亦都有嗰個所謂印花稅咁樣。咁最後咧，我想提一提大家嘅咧，因為英國嘅稅種好多，亦都其實交稅咧嗰個銀碼咧如果你冇一個計劃咧，都幾多嘅交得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你做咩生意都好啦，就算你就咁去喺嗰邊買樓收租都好啦，最好就同我哋即係聯絡一下。咁我哋會話俾你聽點樣可以將嗰個稅盡量減低，合法地減低咁樣嚇。咁係咯，我想講嘅嘢咁多啦。咁當然，若果你話有咩需要，每一樣嘢要我哋即係同大家解釋清楚嘅，我哋都可以做到嘅。好，咁我哋好多謝 Kenneth 詳細講解啦。咁我相信咧，而家大家都已經好明白到去到英國即係去英國嘅簽證啦、開公司啦、做自己嘅品牌啦，應該要點樣做㗎啦。咁如果咧你對於上述有任何問題咧，想聯絡我哋又或者 Kenneth 咧，都可以透過電郵或者電話去聯絡我哋嘅。咁最後啦，如果你中意我哋視頻咧，就按一個 like 啦，同埋 follow 翻我哋嘅頻道啦。咁之後我哋都會繼續為大家分享唔同關於移民啦、投資啊、跨境營商嘅資訊嘅。咁多謝大家。OK，thank you。